咁租金有冇得減？勞工額又要 cut，請本地人又冇人做，跟住仲要貴，但係生意額又得翻一半，咁你叫我點做啦？你點睇珠海商場人山人海，澳門商場就無人問津？咪就係冇眼睇咯！澳門依家啲中小企冇得救咯，因為北上消費已經成為咗港澳人嘅一個習慣，一旦有了習慣是很難改變的，you know。唔係淨係澳門中小企難做，香港啲中小企都好難做㗎。仲有中小企而家面臨咗好幾個係無法解決嘅一個問題。第一，租金冇得減㗎啦，一減啲業主係要跳樓啦，因為冇錢供鋪啊嘛，當年買入好乸貴啊嘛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佢減嚟減去都係得幾千蚊俾你，佢冇可能減成幾皮嘢俾你㗎，係唔 make sense 㗎。第二，已經生意可能跌到得60%或者50%，但係政府為咗保障翻我哋本地居民，然後又 cut 勞工啊，我唔係話贊成請勞工，但係個問題啲嘢都要有人做先得㗎，你免唔免啊？例如 waiter、洗碗等等呢啲職業。即係呢啲咁嘅低下層職業嘅人，本地人係唔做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應該係話請唔起啊！咁即係你要同大陸拼服務，拼唔過㗎。即係你個燒烤大陸人燒埋俾你，咁唔該喺澳門請一個人燒埋俾你食，哇！嗰個成本就貴咯，少則都萬幾蚊。咁我要燒幾多個客戶先至可以賺翻佢人工咧？係咪先？咁你話啦，拼服務我哋係唔夠大陸拼嘅。好啦，鬥平又更加冇可能鬥得過啦，係咪先？咁死局係咩啊？我真係諗唔到啊，老友，不如你話我知啦。啲硬性條件已經死咗喺度，呢盤生意真係諗唔到點救啊，大佬！即係咪先？你叫啲老闆可以點做啦？賺嘅錢又少咗，但係成本又要高咗，咁唔執笠好難嘅家下。唯一個方法就係你諗盡辦法搬去遊客認識嘅地方，反而有一線生機。我見好多本土本身喺澳門經營咗幾十年嘅一啲老店，佢哋轉咗過嚟氹仔開咗分店之後，氹仔有分店生意係好過澳門區嘅，仲要日日大排長龍，啲價格仲要不停咁樣加添，仲唔受冇客㗎。所以你見到點解氹仔嗰大嘅租鋪啊係越嚟越貴啊？但係民生區咧就跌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如果你話你承受唔起啲咁貴嘅租，咁仲有另外一條出路，你慳成本嘅就係你拋頭露面出嚟拍片做網紅，你紅咗啦，咁就自然吸引啲遊客喺網絡世界見到你，然後就專登搭車去你間鋪頭度大排長龍啦。嗱，呢個係最低成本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又唔想拋頭露面，我又承受唔到貴嘅租，咁我就建議你叫佢啦。因為你再用傳統嘅方法繼續守落去咧，真係只有死路一條啦，冇辦法㗎。進步咗嘅嘢係唔會改變嘅，即係我哋搭咗飛機唔會轉到坐馬車嘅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信不信由你，你先行人一步，錢就賺快一步。最近呢一年咧，我發現咧好多中小企啊，啲老闆咧親自落場出嚟拍片啦，呢啲都係為勢所逼㗎。我哋支持下佢，咁多個 like 啊，呢個係好事嚟㗎。其實各位老闆，你真係唔使驚俾人笑嘅。你依家唔拍，你5年後你都係要拍㗎，你冇得假嘅。AI 嚟緊啊，你免唔免㗎？我哋都係為勢所逼㗎，所以 respect 加油，面子什麼都不是，賺到錢救到自己，你就係 YYDS 啊，老闆加油加油！